參加過嗰個小網咧，都攞過第二嘅，因為佢分齡啊嘛，咁你梗係唔會同啲太高年級嗰啲啦，咁你小學好似4、5年級啊，定係6、7年級咧，都係同我做嘅。但係如果係打大網咧，即係真係喺網球場打嗰啲咧，就冇人抽㗎啦。佢而家小網都叫做冇人抽，但係小網打埋根本就冇得打嘅。有啲小網即係細小網咪用個羽毛球場打咯，跟住中間咪行個網喺度咯。咁佢嗰個波冇咁大嘅。但係咁係，但係你話喺室外㗎喎。室外嗰個係大網，真係網球場嗰個係大網。室內嘅可以喺羽毛球場打嘅。咁你個仔就喺室內。佢依家兩樣都有打，因為佢4年級係兩樣都打得嘅。但係佢到5年級咧就冇咗小網，淨係打大網。咁佢如果喺室外嘅話，咁佢係打大網。係啦，真係去網球場，去寶翠嗰度打。咁但係佢都應該要開始打大網。打咗㗎啦，佢3年級已經打大網啦。要俾佢慣。所以係同時打住兩樣嘢咯，依家。佢拍都要有2 set 㗎，因為小網嗰啲係短啲㗎。但係網球嗰啲拍係咪貴？貴啊！佢貴過壁球呢啲啊！佢依家用嗰個叫Barber嗰個牌子，係咩拿度用嗰個牌子啫喎。佢依家係 Junior 嗰個牌都要1600幾蚊。貴過我哋。仲要係拍橫拍線橫線喎，唔係即球拍咁樣買翻嚟有埋線喎，又要另外再穿線。有200幾。你喺邊度揾人穿啊？教練搞掂嘅。教練會幫手整下。咁教練貴唔貴？咁相對其他運動係貴啲嘅，因為你個場貴啲，佢仲要貴啲，對啲人就少啲。依家如果佢練波，當每個禮拜上一堂2個鐘，就1800蚊咯，即係300幾蚊堂。即係2個鐘1800蚊喎。唔係2個鐘4堂1個月。1個月計1800蚊。即係300幾蚊堂。360好嘅。但係300幾蚊係2個鐘。2個鐘啊。咁都唔係貴，100零蚊啫。1個鐘。但係佢唔係 private 㗎嘛，佢係可能有成6個同學咁樣，6至8個同學啦。OK 啦 ，MVP 都打呢啲都係咁樣啦，都幾個人啦。同埋好似小朋友學咧，就冇咁快學 private 嘅，如果啲同學一齊碰下，開心啲，開心啲嘅。點解？爭啲追到啊！MVP 嘅波控都好咗好多啦。佢咁我哋睇能夠 support 到佢嘛，所有嘢都穩定啲啦，同埋冇以前咁心急就爭。以前開波第2板已經想打死佢。哎呀！呢啲係手上功夫真啲，佢追到啦。佢想打高士啊！點樣打啊？勁啊！勁呢啲。個個都睇到啊！呢邊打我都未講到中。
我到你啦。同埋你要係控制到你個對手嗰個跑動咯，就唔好成日，即係你係，因為咧我都明嘅，初學咧你會覺得打都係第一個最重要啊嘛，但係你而家個技術應該慢慢由打到開始去諗 control 個波係打去邊度咯，即係你好多時候先打到，但係你全部打翻晒去個位度咯。我同你打就難 control 啲，同大麻就應該 control 到。但係你係咁打喺大麻度喎，我見。因為我唔知應該點樣打死佢。咁佢明明都係呢邊啊，但我見你球球都，我唔知係因為你覺得咁樣係順手打斜線定係點咯，但係你一路都唔轉直線咯。咁你都有啲變化㗎，你淨係打佢嗰邊嘅話，佢一路喺嗰邊啦。跟住佢咪越打越靚咯，佢打一球靚你就輸咯。同大麻仔就係 draw 啊， draw 係1比1咯。咁但係你打多佢嘅，但係分數上應該大麻多啲。但係你咁啊冇得咁計嘅，1比1就1比1。但係我嗌邊你應該打得多佢咯。你仲有佢幾次翻嚟都係 draw 喎。但係你做有羽毛球嘅訓練喎，你其實你嗰啲距離感同球感都有幫助喎，打羽毛球。打死嘅。跟住輸埋。但係你係咪贏晒啊？係。我而家你 control 好啲。以前成日輸大麻 drop 前面啊嘛，但係你見我而家 cover 個前面係好咗噶嘛。咁大麻最有力贏我嘅前面，佢都唔係特別有優勢嘅話，咁我後場贏佢好多噶嘛，咁咪唔輸咯。大麻贏我嗰啲都係嗰啲突然間打個小 boss 啊嗰啲啊嘛，咁但係我而家只要佢唔係打得超靚，我都可以 cover 到嘛，咁咪 OK 咯。呢啲咯，贏我咪我未 cover 到啊。你可能我未控制你練咗，我去咗打到個波係後場先啦，嗰個係緊要啲。即係你只要你之前我一路都講啦，你只要落個波落得後場嘅話，佢就要走嘛，你個變化都好多，同埋佢會難打咗。即係佢難打咗，佢就唔會接得咁靚㗎啦，跟住你咪多啲機會。所以你第一樣嘢係應該要打到個波係後場先啦，練到一路。你消磨大麻睇下啦。已經有球有2球啊！我都特登咁樣鬥下佢後面，大麻咧就咁舉手拍翻落嚟。咁你咪即係做得唔靚咯，然後咧唔夠高或者唔靚咯，先打嘅。即係總之對手可以輕易打到嘅就係你做得唔好咯，咁簡單啫嘛。我係有諗住鬥佢嘅，冇諗過自己大麻扣殺添。即係同埋你嗰個目標就係總之對手要喐嘅咯。嗱，佢哋猜波猜喺個位。佢就唔使喐啊嘛，但係你正式你比賽嘅時候，譬如佢呢球打直線嘅話，佢咪要走咯。即係你，但係我見你對佢比賽，你都係猜波咁咯，都係兩邊啦，佢完全都唔使點樣喐。可能打翻去另一邊易啲啩？係嘅，因為你順手啲啊嘛，你咪成日都係打翻兩邊。因為打直線你個位要再好少少同埋難少少嘅，但係其實你做得多應該都唔會大分別嘅。但係你肯定打斜係順手啲嘅，所以你咪成日都打佢兩邊咯，但係佢唔使點喐咯。同埋你同我哋練都係兩邊啊嘛，即係你慣咗係兩邊咯。所以其實咧，我哋同阿 Sir 嗰啲練波係開頭係練直線咯。而家大麻幾順手打兩邊，完全好似〜反而佢哋隻嗰啲咪好似要撩到好高啊，咪俾人撞死咯。嗱，呢啲係咪做唔到啊？但係其實呢球咧，佢又咁中意打後場，大把時間打前。可能覺得冇咁傷手喎。但係咧你打後場咧，你前面會落啦，但係會好高落喺中間度咧，好容易俾人挑咯。但係咧，我覺得咧，大麻打我後場波咧，就算到呢啲位咧，我都有辦法救。你哋打咗我救唔到。因為佢高啊。唔知係咪個球速問題？同埋唔係好大力啱啱想講。
你哋嗰啲係，我覺得我打唔到咯。Coach Mike 多呢個乒乓波啊，唔係喎，冰球嚟嘅喎。嗱，佢咪喺後邊睇波咯，即係佢以為 job 死，跟住喺後邊睇咯。但係其實應該翻 T 位啊，定有我都會，我都仲未做到每一球都係上 T 位嗰下動作。但係嗰年打咗好多場。咁佢翻嚟俾佢打多啲唔係啦。喎，佢好似打第3場喎。打走咩啊？計緊分㗎係嘛？應該。唔知咧，好似係9啊6。冇啊，但係話job 我同華哥而家佢 job 得咁高咧，好難。即係反而 job 得咁高咧，人哋任做咯，上咗去之後。佢係因為估到你去嗰個位，先跑咗先。哇！突然間開咗 A 市啊！佢判斷錯誤嘅，應該係打嘅，佢唔打，佢落後面兜，有判斷錯誤嘅。連取2分啦！但係話佢未做到咯。佢將壁球全部。壁球啊？係。哦。呢個係基本動作嚟嘅，即係彈場要預得你係基本動作。呢啲係真係打時間嘅，呢啲係。係啊，後尾疫情之後又有咩？好多係我諗3年後。嗰陣時20零，而家應該28。個反攻得嚟咧，咁咪爭好遠嘅，即係論技術。好波啊！呢啲夠多球咯，不過都係俾人打。但起碼夠多球咯。華哥都知站埋喺呢度㗎，佢都係照搏。佢搏嗰邊啊嘛。第一下係搏呢邊啊嘛。太高。但係華哥係玩嘢啫，平時 job 嘅角，即係平時嘅時候。對住我哋睇啦。好波。帶埋有呢啲波咯。打4個。即係你有時你唔開靚啲，你又好容易俾佢接到呢啲波。不過其實咧，華哥睇到佢嘅，即係睇到佢係打佢已經向嗰個角位上嘅，就算到咗佢都喺嗰度。呢球唔關大麻事嘅，直上係啊，直上好難打嘅係，好反應同埋有啲技術先打到，可以打 boss 又好，如果好反應係好難打嘅。佢知道唔夠力打。因為佢唔識得佢要撩啊，佢唔識得打，佢唔識得打個波啊嘛。所以佢已經上定節，對我都係咁。
但係佢有時而家佢 drop 得好高又，即係可能佢 drop 3球有一球好靚咁樣咯。嗱，佢呢啲又做到鬼死咁靚，因為佢打翻俾佢嘛。係啊，咁佢梗係讓下佢嘅，好老實講啊，即係爭下。我都係啊。佢啦，啲以前好心打電話嚟啦，一年咗都冇電話嚟嘅。唉，真係啊！誒，腳啊嗱，睇腳啊嚇，諗住讓一讓大物啊，無啦會好似頭先咁 drop 世界。咁有時讓一讓夠大物，係會 drop 世界波嘅。唔係咁佢呢緊5-1咁，梗係冇所謂啦。呢緊都5-1、6-1、6-2咁啊。呢啲咯，佢 control 得幾好嘅，即係係咯。嗰個高啊！唔關高唔好事，佢係 control 得到。爭啲。我見如果打壁球嗰啲平均高度都係8步度，2步就追。因為而家平均係全部拉，任何運動都高咗啦。而家佢根本上根本上就所有僆仔都高咗一截。我見而家好鬼大，就見佢哋啲中學生比賽又高又大隻。跟住佢哋同啲唔知因為地利亞同啲好多印巴打嗰啲都唔輸啲高度㗎咯喎，而家都。輸顏色。佢哋咁靚。因為佢裝得太高，即係其實你調翻轉人哋打到好靚嘅波，好多時因為你接嗰球接得唔係好犀利啦，嗰人嘅波。嗱，佢打到啲波咪做唔到靚波咯，係咯，只不過係頭先嗰球做得唔好啫嘛。佢做華哥都輸幾球呢啲喎，所以我咪打大陸後場咯。華哥冇再打嗰啲高後波，佢咪輸咯。頭先佢 drop 高後波，佢咪幾球 drop 咗佢咯。有波呢？哇！咁即係呢啲成日都要打嗰邊啊？或者呢邊都得嘅後場咯，起碼後場啦，等我喐下。嗱，呢球咪捉得唔靚咯。但係你見到佢哋咧，even 帶埋咧都有啲，即係起碼兩邊都多走動咯。因為佢哋會打後邊又要走咯，唔係淨係打前面啦。靚波嚟㗎，爭啲。但係佢嗰球個意識係好㗎，佢嗰球佢係走咗中間，跟住佢打佢嗰邊靚波。不過華哥有俾佢打到咩？好似到，因為我哋睇嗰度好似係斜角，好似係斜角，即係見到前面。當斜角係到㗎嘛，因為當斜角係到㗎嘛，因為斜角係見到前面㗎。到，啱啲。喂，我見你都 drop 咗幾球靚波㗎啦，即係有幾球。drop 呢啲係以前都有嘅。佢話佢同你打喎。好，講埋先。佢話我見你都 drop 咗，不過你個成功率可能2/5咁樣咯，即係有兩球靚波。都好。有3球失咗咁咯。未計你自己好高嗰啲 drop 啦，我就咁計你反手都有兩球靚波。嗰啲。但係嗰啲 drop 波太高咯，全部夠到，即係你嗰啲前面嗰啲係捉唔到嘅，其實呢度打到即係喺個中間嗰啲咧，跟住佢都唔係想打嗰度。佢可以打你後邊，跟住開頭你 drop 咗兩球靚波，佢就全部打你右角，咁你都追唔到上嚟嘅。因為打得唔靚，其實都捉唔到，有啲捉唔到，或者捉唔靚。不過呢基本功嚟嘅，同埋你未控制嗰個後邊出嚟個時間控制得未夠好咯。但係呢啲全部都係時間，冇辦法。後邊嗰度即係根本就唔得彈出嚟嗰度，你好多時你要撩啊，你撩俾佢咪係